我記得你當時係話你決定離開，原因都係話有好多臥底嚟到去個校園入邊。其實唔關事，嗰啲臥底喺嬲尾，其實基本上我話臥底，我唔係話佢係邊一方派嚟嘅臥底，根本就無從考究嘅，只知道佢係做緊啲古靈精怪嘅嘢。佢哋其實唔重要嘅，嬲尾其實係差唔多走晒，因為本身冇人去臥都冇用啦。但係佢哋臨走之前呢，係放低好多假裝係示威者做嘅嘢，即係好似有嗰啲 perfect ingredient 嘅汽油彈，全部一式一樣，然之後係嗰啲，即係佢嘅份量係恰到好處嘅，然之後又落咗幾多，係啦，做得好靚，好專業嘅。然之後佢又落咗幾多糖啊，落咗幾多酒精啊，即係然之後佢有幾多啊，然之後包裝精美啊，然之後所有嘅佢帶嚟嗰啲嘢全部全新嘅，成個宜家家私嘅袋，然之後入面裝滿晒嘢，然之後佢哋留低喺度，佢哋留低喺度嘅嘢，包括佢哋食過嘅嘢啊，即係見到佢哋好識享受嘅喎，雪條都有帶埋嚟食嘅喎，我都未見過啲抗爭者可以咁享受咁樣去抗爭嘅。同埋佢哋遺留嘅裝備啦，全部都係有爽身粉味啊，即係有香水味啊，即係佢肯定唔係留喺度咁多日㗎啦。但係你話即係佢哋留啲汽油彈同抗爭者嗰啲汽油彈有啲咩唔同呢？最主要就係佢哋好專業嘅，呢班人留低嗰啲呢，係佢哋全部一式一樣嘅，即係佢哋嗰啲成分。但係嗰啲抗爭者嗰啲其實係全部都係第一次做嘅啫嘛，應該係。就算佢做咗10個，咪做10次。即係佢哋嗰啲其實有啲多，有啲少，有啲跌咗落地下，碌嚟碌去，即係好似其實係柴娃娃咁樣做。我唔係話佢哋即係唔知道點樣做係先至燒得着，係佢哋唔係有咁嘅經驗啊，所以佢哋做出嚟比唔上嗰啲專業人士做嘅。而呢班專業人士係攞齊晒全新嘅嘢，然之後假裝係嗰啲抗爭者做，咁呢樣嘢係好明顯係好容易睇得出㗎。但嗰時理工大學已經封咗㗎嘛，咁點解可以咁多即係好專業嘅汽油彈會帶到嚟理工大學？咁呢個就要問守門嘅人啦。呢個圍住晒理工嘅人，咁就應該問佢哋點解可以放到咁多嘅呢啲咁嘅資源入去啦？佢哋係有成4-5箱，每箱都係咁大箱嘅，點過啊？點入去咧？真係奇怪。你幾時發現咗有咁多資源係即係不明來歷嘅？就係喺嗰一日。佢話要所有記者以外嘅人喺12點之前離開嗰一日，我見到有呢啲嘢擺咗喺飯堂。即係之前係冇㗎。係。咁跟住嗰啲嘢咧，佢有冇人嚟認領啊？或者係話呢個係我㗎？嗰啲我就唔清楚，因為我研究過晒，佢一定唔係抗爭者做嘅。然之後我攞俾嗰啲記者嚟影咗相啦，即係我嗰陣時仲審咗啲粉喺現場，然之後即係圍住晒呢啲嘢有古怪，然之後等佢哋去影嘅。即係邊啲人嘗試走去抹除證據咧，就一目了然啦。大概幾多資源啊？有4箱咁大咁高嘅箱，入邊就即係你講嘅汽油彈，大概幾多支？佢唔係嚟到嘅時候唔係汽油彈嚟嘅，嚟到時候係酒精啊，即係嗰啲佢嗰啲全部都係嚟到先整㗎。嚟到先整㗎。係。但你有冇見到佢哋喺現場整？嗰陣時我應該喺廚房入面，我睇唔到佢哋喺現場整，但係我知道呢啲嘢一陣間係冇變到有，而且佢哋係好犀利嘅。佢哋嗰陣時入嚟嗰時開晒嗰啲門啊，即係然之後喺出面咧就有個即係有架警車喺出面對面，然之後有個 booth，佢哋就準備好喺嗰面用望遠鏡望入嚟啊，用攝影機影入嚟啊，同埋嗰啲相機啊。就啱啱好咧，就打開晒嗰啲門，然之後就掹晒嗰啲，即係我好似呢度咁，佢本身係有啲嗰啲示威者啊、抗爭者就已經黐好晒，唔俾出面影入嚟㗎啦。咁佢就搣咗需要睇到嘅地方，就令到出邊可以直接望落。係啦。哦，咁因為咧，其實你知道佢哋係對外宣傳而家大學變成個兵工廠，好多人喺度整緊汽油彈啊咁樣。
的確係好多人，就包括唔同方面嘅人。嗯，係啊，亦都係好多傳聞。而家香港咧電氣導彈啲係收錢嘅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佢哋唔係應該查案咩？點解查咗咁耐都冇結果嘅？咁佢呢個責任喺邊度咧？點解既然佢哋係佢哋嘅工作係查案，咁呢個係咪應該問翻佢哋咧？查咗咁耐，查咗啲咩出嚟啊？嗯，咁你自己點睇？就其實呢個理大事件咧，即係你覺得即係成個制度出咗啲咩問題，令到你哋即係包括你同埋呢一個幾千個學生喺度過咁多難忘嘅歲月？其實個制度方面就係、其實佢哋只係想一開始，我覺得啊，佢哋只係想圍埋一齊，話俾人聽，我哋而家喺度，我哋係識得，即係我哋有自己嘅諗法。我哋想話俾人聽一啲事，然之後我哋唔係話你講乜我就聽乜嘅。然之後我哋即係嗰陣時喺校園嘅時候，佢哋圍埋喺校園入面宣揚佢哋自己嘅理念。然之後佢哋只係守住自己間學校啫嘛，就已經受到各方面嘅恐嚇，話俾佢聽，你哋唔可以留喺度，你哋快啲走，快啲走。入面有好多好得人驚嘅嘢，然之後又話俾你聽，入面又冇嘢食，入面又有好多人要傷害你。然之後你出嚟嘅時候又話，如果你唔聽我話，你喺唔應該出嚟嘅地方，你可能會死，可能會有啲咩事發生，不斷嚇佢哋。嗯，你自己有冇被嚇過？咁佢做咗咁多樣嘢，其實我覺得，如果你係入到嚟嘅，你就入咗啦。即係有好多唔同各方面嘅，即係所謂嗰啲臥底啊。即係即係佢扮乜都有嘅。你要入嚟嘅你就入咗啦。即係，但係你嗰啲，你如果可以公然入嚟，咁你都做咗啦。但係你冇喎，咁即係你根本就唔可以公然入嚟啦。咁我有乜好驚你啫？有冇人說服你叫你離開啊？因為有。後尾就係我亦都睇到喺嗰度，我嘅作用可能不如我出去做啲更加需要我嘅嘢，所以嗰陣時我就聽咗有人嘅勸告去離開嘅，佢都勸我係上白車嘅。但有冇啲其他不明來歷嘅人士接出你叫你走啊，或者點樣嘅？不明來歷嘅人士其實佢哋唔係嚟叫我哋走啊！不明來歷嘅人士咧，佢好多時咧就係見到佢係反而係佢係吸收資訊嘅，即係喺度收風，即係見到你呢啲人係有作用嘅，就佢會跟住你，然之後識你周邊嘅人，然之後就嘗試去攞佢哋嘅電話，然之後睇下佢哋識邊個。所以你嘅手機當時係咪自己係會 keep 得好好啊，或者點樣？我話手機 OK 嘅，我亦都冇同人講我哋嗰啲身份啊成嘅。但係因為周邊有好多嗰啲即係熱心嘅家長啊，或者係即係家長有陣時係可能嚟揾翻自己嘅仔女，佢其實好想話俾人聽，喂，你幫我手，咁就可能會中咗呢啲人嘅陷阱咯。見到你要係。